今次啦，同大家介紹一本令阿長哥非常之興奮嘅書。大家睇到佢個名啦，就叫做369排毒飲食寶典嚇。其實咧，佢個係呢本係本譯本嚟嘅，個原本嗰本書啦，就叫做 Cleanse to Heal， 就係中文嘅意思啦，直接字面嘅意思啊，就係清洗去療愈，就係咁啦。清洗咩咧？呢本書講咩嘅咧？點解叫369咧？嚇嗱係咁嘅，369咧係阿長哥最近不斷咁樣推廣嘅一種飲食方式。呢種飲食方式咧係超勁嘅排毒療愈方法。咩叫排毒療愈方法咧？就係你搞翻乾淨個身體，排咗啲毒咧嚇，咁就自然你百病自愈，啲病會自己走嚇，唔係逐樣醫咯，唔係話你而家係咩12指腸潰瘍啊，唔係話你乜嘢炎啊嗰啲嚇，嗰啲咧係表面嘅症狀嚟嘅，真正嘅問題咧嚇就係我哋個肝唔掂，我哋條腸唔掂啊！點解會係咁講咧？嗰啲有毒嘅嘢積埋喺個肝嗰度，你只要清咗個肝咧，個肝掂咗咧，條腸咧就有條件運作翻好啦。條腸運作翻掂咧，就唔使病，就係咁啦。所以咧好多我嘅朋友啊，一個開始做呢一啲嘅時候咧，發現立竿見影啊！即刻就又唔同咗嗱。咁你會問長哥你有冇做先？有。其實原來咧，我發現咧喺過去即係相長嘅時間咧，我都係跟住呢個嘅原則喺度做人嘅嚇。不過咧就係呢本書嘅作者咧就叫做 Anthony William， 佢係美國人嚇。佢就提倡呢一種咁樣嘅飲食方式啦，就叫做安東尼療法，即係跟住佢個名叫 Anthony 啊嘛。安東尼療法一般而家咧全世界咧千萬人係跟緊佢嘅嚇。淨係我哋中國內地咧都有幾百萬嚇。哇！我去到幾度啦，都撞到嗰啲好成功嘅人，好熱心去推廣。原來台灣都有一大班人喺度實踐緊嘅係點嘅咧？就係你只要食一啲咁嘅嘢，唔食啲咁嘅嘢咁咧就自然就得㗎啦所有被認為係傷害我哋身體嘅嘢，主要係肉啦、係蛋、係奶啦嗰啲啦嚇，同埋係好多穀類嘅食物啦嗰啲即係麵包、餅乾、麵條、飯呢一啲咯都係唔掂嘅。反為咧你就要食翻一啲可以幫助清肝嘅嘢咯。呢本書咧裏面好列得好清楚。點解叫做369咧？其實一個療程咧係9日，咁開頭嗰3日咧係做準備嘅功夫跟住嗰6日咧就係好激烈咁樣咧，係去令個身體喺個肝嗰度排出啲重金屬。最尾嗰3日咧就係喺度鞏固呢個清洗嘅成果咁咧就係循步漸進。佢有比較嚴格嘅規定咁咯我哋亦都可以用我哋自己生活嘅方式去做嘅嗱。咁咧大家如果有興趣啦跟住阿長哥嘅 Facebook 啦，我哋綠野林嘅網站啦同埋同我哋不斷聯絡啦喺呢條片嘅下邊嗰度咧，就係有一個 WhatsApp 嘅號碼嘅，你跟住去揾我哋啦。我哋係長期1年365日支援嘅呢本書啦我哋都入咗即係一啲啦你可以嚟綠野林嗰度買
或者你係上網就自己買咯。有台灣嘅繁體字版，有英文嘅原著叫做 Cleanse to Heal 咁啦咁希望你踏上真正健康嘅路咯就我所知，我見過咁多種療法咧，369啦，可能係如果你想好快見到成效嘅你就跟住去做咁就得㗎啦。係豐儉由人，多勞多得。你可以做少啲，可以做多啲，你可以做得去得盡啲你自己按照自己嘅恆心、毅力同埋決心去做，咁祝福大家做得成功即刻脫胎換骨生命從頭來過，展開新嘅一章。咁呢本書係幫到你嘅。多謝大家收睇，同我哋聯絡啊！拜拜。